畀你飲，係嘛？哦，飲酒啦，兄弟，佢真係飲咗啊！唉，算啦，喺唐卡呢個世界入邊，咩都有可能發生，再大驚小怪就唔禮貌啦。Hello，大家好，呢度係牧神啊，係啊，老神仙，我返嚟啦。咁我哋今次應該係要去蒸酒係嘛？呢個係咪就係傳說中嘅天鍋啊？首先我哋攞返壇酒先，呢壇酒唔知擺咗幾耐喎，睇上去好似已經發酵好咗啦。一係試下村長所講嘅蒸餾完成咗之後再擺返嚟睇下會發生啲咩？哦，有喎，有粟米酒壇子，即係我哋要去蒸餾。唔係喎，要加咗水先。哦，要加水，你知㗎？你知道要點樣做㗎？嗱，呢度係咪？有密碼？睇先咩啊？50、50、20、20。呢對門都開唔到，咁樣？但係我唔識得，究竟咩啊？開火喎，要擺針筒。針筒係咩啊？呢個啊？唔好吧？漏咗炭火。呢度有本書。哦，火係呢啲，金係呢啲，水係呢啲，木係呢啲，土係呢啲，係嘛？哦，連魂道化，咩意思啊？村長講嘅儀式唔會就係呢一個吧？高公祭酒，玉女侍香。高公好明顯係大仙自己擔任啦。咁玉女係邊個啊？唉，唔理啦，而家當務之急係要出去，睇嚟係要先完成呢個儀式啦。第一步係啲咩呢？真水同埋真火，呢個係咩嚟㗎？點搞啊？關於前一頁嘅真火同埋真水嘅說明喺呢度，等我睇下先。點解係文言文嘅？真係令人頭大啊！好彩董文龍唔喺度，如果唔係啊，佢一早就燒晒佢啦。唉，冇計啦，等我翻譯睇下先。方器係水池，用朱砂寫住請降真水月拍符嘅青紙擺喺井入邊，再打一桶水倒入呢個水池入邊。原爐係火池，面日乜嘢啊？唔理啦。然之後斬竹製成炭火，炭火擺喺火池入邊，下面用印香燒咗用朱砂寫住請降真火日雲符嘅紅紙，然之後將燃燒嘅符紙擺入火池。攰死啦！呢個係我要做噶。哇哦，呢個就係傳說中嘅符啊，係嘛？好啊，我盡量啦吓。以後有密碼咯，三角形、圓形同埋咩啊？五邊形。咦？有石像噶喎，唔係有石像，有神像噶喎。石頭居然變成咗神像，不過點解啲神像係眯埋晒眼嘅？冇眼睇我哋已經閉眼嘅神像。呢個呢個係啱啱嗰個係嘛？睇先之後有啦。睇先呢個係咩啊？一盒火柴可以正常使用，有火柴啦。我哋唔係，我哋可以着火係嘛？準備好再點火。但係我唔知道嗰個咩係咩喎，嗰個即係我要搵到呢個密碼先係嘛？Where's the 密碼？Can you tell me something？ 顯示你知唔知道密碼？有張紙，呢個應該係大仙寫㗎嘛？呢個寫嘅係俾儀式嘅準備清單。如果畫咗橫線係已經準備好嘅意思，咁咪即係準備得差唔多咯。或者今次唔係幫小女孩，而係幫大仙準備完成，然之後就可以離開。咁再睇下仲爭啲咩啦？仲爭呢個水池、火池同埋真水、真火同埋仲有香。準備完之後，要俾神君們各上3支香，然之後再敲木魚3次，話俾神君聽準備完成啦。今次絕對唔可以再忘記啦。佢有整過好幾次噶啦，係嘛？咦？
10乘2，20，再減8係12。30再減11係19。等下先，我好似知道咗啲咩。等下先，7係1000，1000再減70係930，係嘛？等下先，咁樣。有啦！呢個應該就係所謂嘅針筒同埋天鍋啦。蒸餾應該要響底煲入邊加水，然之後再加上呢個針筒，倒入蒸好並且發酵過嘅粟米之後，再加上天鍋，然之後加水試下。有啦，所以我哋可以直接去整呢個咁樣，然之後加入粟米，然之後加入天鍋。天鍋都需要加水，然之後開火，準備好再點火，準備好。仲要用呢個稀泥密封住呢個針筒同埋兩個煲之間嘅嗰條罅。最稀泥啊，泥土睇嚟有少少乾燥，我哋又要加水係嘛？加水，然之後嗰啲泥土可以變稀泥嘛？你 OK 嘛？呢個有啦，有稀泥，從呢個花壇入邊挖咗一啲稀泥，有一定嘅黏性。整走咁樣，而家應該係新火啦。新火，哇咁旺盛嘅。然之後我哋又等呢個走出，嚟啦！咁少嘅，好似得咗啦。咁而家就將呢個壇擺落去呢個窗台上面啦。咁樣，而蒸餾嘅粟米酒，然之後俾你飲，係嘛？飲酒啦，兄弟，佢真係飲咗啊！算啦，喺唐卡呢個世界入邊，咩都有可能發生，再大驚小怪就唔禮貌啦。老神仙手上面好似攞咗啲咩喎？可唔可以俾我哋㗎？有喎，陰陽測字訣，莫非呢個就係村長講嘅老神仙手入邊嗰本書？會唔會記載咗啲咩穿牆之術一類嘅法術呢？咁樣我咪唔使成日去揾鎖匙咯。圓形、三角形呢個，圓形17，然之後9。你不對勁喎，咁我點知邊個2邊個3邊個4啊？差5係嘛？即係圓形係3，然之後三角形係2，然之後呢個五邊形係4，係嘛？呢個係呢個2、3、4咁樣。哇！櫃桶入邊裝滿咗呢個元寶同埋紙錢啦，有好多元寶，常見嘅喪葬用品一般都會被燒。請呢個神仙入世需要按照書上面所講燒固定數量嘅元寶同埋紙錢。仲有數量啊？睇下先，有咩數量啊？我冇認真睇呢個喎。數量數量就係呢個。有喎，呢個係請神嘅方法。呢個咪就係屋入邊供奉住嘅嗰兩個神像咩？按書上面所講，真係可以請神成功咩？睇下先，好似好重要。晝夜交替，以晝卯為界，乾坤倒轉，需要侍奉陰陽。上陽日君管晝，壬辰年丁未月丙丑日午時入世，元寶3枚，紙錢1刀。然之後下陰係月君管夜，戊子年庚申月癸亥日卯時入世，係元寶1枚同埋紙錢3刀。睇下先，所以我哋要首先擺3個元寶，1，然之後2、3，同埋1個紙錢咁樣。
要請呢個上陽日君，應該係幾年幾月呢？我又要去何日何時呢？睇下先，係呢個壬辰年丁未月丙丑日。睇下先，壬辰，然之後丁未然之後丙丑呢度咁樣係嘛？丙丑午咁樣，哦有咯，真係變咗喎！出邊嘅陽光正好，睇嚟而家係午時啦。午時咁跟住呢，哇！老神仙唔見咗，飲完酒就走咗。跟住，哇哦！呢個又好返，呢個睇下先。橙色嘅雀仔再加紅色嘅雀仔等於粉紅色嘅雀仔，仲有都係要鎖匙。誒，橙色嘅雀仔再加等於，即係呢邊係粉紅色嘅雀仔再加，即係兩隻粉紅色嘅雀仔再加一隻紅色嘅雀仔，唔可以一樣啊？即係我哋擺晒咁樣？啊，唔係咁樣。樹幹上面嘅嘴巴打開咗，哦，有鎖匙啦！我哋係咪可以入去啦？呢個總感覺我哋好似好多嘢未攞咁喎。我哋入去睇下。哦，但係我哋真係攞齊。誒，呢度仲有香喎，哎喲，差啲遺忘咗佢。遺忘了初心的我們，常見嘅香用呢個供奉之用。然之後呢度仲有張紙，記得書上面所講嘅真火，好似需要使用到呢個印香。我哋有印香啊，但係佢呢個係印香嘅流程就係要倒香灰，就係用呢個香塊將呢個香灰打散，然之後壓香灰，將灰壓到香灰表面壓平，直至無壓痕。然之後放香號，就係將呢個香號擺喺呢個香爐入邊輕壓於取香粉，再用香勺取適量嘅香粉置於香號入邊，然之後填香粉，就係用香鏟將香粉填入呢個香號嘅縫入邊輕壓，然之後就係起香號，就係將呢個香號輕輕咁樣垂直攞起，避免使香粉散亂。然之後點香粉就係要點燃印香一頭，然之後如果有火苗嘅話，用手輕輕咁樣扇熄佢就得啦。好複雜，好。我呢個就係整印香。誒，上陽日君擘大咗隻眼。哦，hello，早晨。所以我哋要上香先可以敲木魚，所以我哋要入呢個竹林啦。好，咁我哋下次再嚟探索呢個神秘嘅竹林。我哋今日好似咩都冇做過咁樣，不停喺度呢個搵嘢。好，唔緊要。好，咁我哋下次又睇埋落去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每一天一天反覆在訓練，有種感覺不太真實，只是想尋找夢境中困擾無比吵鬧的心跳，好像在狂風跳。